好，大家好。 Hello。咁我哋翻嚟喎。咁上次我哋做咗一個答問啦，嚇熱身下先啊嘛，係咪先？咁記唔記得上次答問咧，有人問呢個自由意志嘅問題。同埋亦都提到呢個超決定論嘅問題。你想講咩先？我講咗超決定論先啦。我哋講超決定論先。係因為自由意志呢樣咧，今日全集都講自由意志㗎啦。係。好，咁超決定論咧，佢就講到一樣嘢啦，就係話喺宇宙大爆炸嘅時候咧，就已經有啲 factor 啦，作為一個 hidden 嘅 variables 咧，係影響住呢一個實驗嘅觀測同埋觀察嘅佈置啦。係。咁呢個咧係呢個咧就唔單止係嗰個Bell's inequality theory 嗰個物理學嗰個諾貝爾獎佢哋個違反咗佢哋個 assumption 啦，因為佢哋個 assumption 就係話佢哋會假設咧呢一個觀察啦同埋觀察嘅方法咧係根據自由意志決定嘅，佢哋自己選擇嘅呢樣嘢咧 free choice 係啦，一個 free choice，所以呢樣嘢同嗰個粒子佢最後佢有冇被觀察嗰個實驗結果咧係冇關係嘅，冇因果關係嘅。咁因為佢係 free choice 嘛，所以佢同嗰個結果係冇因果關係嘅。咁但係咧super determinist 佢之所以咧係咁 super 啦，咁打橫嚟講咧，就因為佢就係話要大爆炸嗰陣已經有啲 hidden variable 你唔知啫咁樣。係咯。係呢樣嘢，其實咧佢背後嗰個主張咧，嗰個核心價值觀咧，就係一個終極嘅唯物主義。即係哲學問題啦，去到。係啦，去到個哲學問題啦，因為我哋冇辦法去設計一個實驗去證明宇宙大爆炸嗰陣有冇 hidden variable 去影響咗我今日做唔做呢個實驗噶嘛？咁所以咧，其實呢個就係一個哲學問題啦。咁佢係一個作為一個終極嘅唯物主義咧，佢所認為嘅觀點就係呢一個現實世界，即係佢係真實存在嘅。中間咧，如果我哋認為自己產生嘅意識可以有 free choice 啊，可以去做選擇啊，呢一啲嘢之後我哋嘅錯覺嚟嘅啫。咁咧，如果我哋相信嗰個實驗咧係可以隨機，即係可以用我哋嘅意志去決定我做唔做實驗啦，或者一個實驗嘅設置嘅話咧，咁其實我哋相信咧係有部分嘅唯心主義喺裏邊嘅，就係我哋可以去決定觀唔觀察呢樣嘢啦。而我哋觀察唔觀察呢樣嘢咧，喺某程度上咧係會影響呢個客觀世界嘅結果嘅。咁咧，所以如果講到呢個位嘅時候咧，我哋首先我哋究竟係咪究竟呢種自由意志呢種意識，佢係咪真實存在嘅咧？我哋就要由我哋呢個物質世界係咩組成開始講起。咁我哋普遍就會認為呢個世界係由粒子組成㗎啦。咁咧喺量子力學嘅早期嘅時候，即係1920年到1930年代咧，呢個世界咧科學界都對呢樣嘢有好激烈嘅討論。特別係呢個世界係粒子組成啦，定係由波組成嘅咧？就係因為佢哋喺再之前嘅時候咧，發現咗波粒二象性呢樣嘢，即係光子嘅波粒二象性啦。咁佢哋就開始咗一個量子力學嘅早期年代啦。咁去到1960年代嘅時候咧，咁就由於呢個量子場論，咁佢完美咧咁解釋咗呢個基本粒子啦，同埋粒子之間嘅相互嘅影響啦。咁中間係包括佢解釋埋呢個波粒二象性係乜嘢嚟嘅。咁所以咧佢就成為咗現代嘅量子力學嘅基礎。咁量子場論學未必係每個都聽過啦。咁但係量子場論佢嗰個認為呢個世界嘅基本結構，即係呢個物質世界基本結構，佢唔係粒，亦都唔係波，而係量子場。咁而粒子咧就只係量子場激活嘅一種狀態。咁點樣去講呢個？即係簡單啲講呢個概念咧，就好似如果呢個世界係一個巨大嘅電視機，咁咧電視機上面佢每一個 pixel 佢就有個紅、藍、黃咁嘅光啦，係咪紅、藍、黃？好似唔係黃嘛？係綠啩，類似啦。第一嗱呢個拆開少少，好似有一隻色係根本唔存在嘅。但我唔記得咗係乜嘢。有一隻色係完全係唔存在嘅，唔知係即係將佢搭埋定點樣嘅。即係如果講緊呢個電視嚟講，因為呢個世界上所有嘅顏色，真正嘅三原色係喺所有可見光以外嘅三個原色，即係而家真正嗰個色彩學嗰個理論嚟講。咁咧佢本身個三原色就喺題度噶啦。咁佢唔發光嘅話咧，佢就係黑色啦。佢三原色都開到痕嘅話咧，就係白色啦。跟住佢就會中間其他嘅顏色就係佢溝出嚟嘅結果啦。咁呢個世界係一樣嘅，佢所有三隻光都喺度。黑同白都存在噶啦。咁佢之所以佢係黃色，就係因為佢激活咗黃色呢個狀態。咁量子場論講嘅就係一個類似嘅概念啦，
就係當佢激活咗黃色嘅時候，我哋就會見到黃色嘅粒子存在咗啦，咁樣。咁咧，呢個世界所組成嘅所有事件啦，所有現實咧，都係量子場佢去被激活咗嗰種狀態，就構成咗呢一個世界啦。咁咧，呢個量子場喺未被激活嘅時候咧，佢就會係一個疊加態啦。咁佢喺幾時會被激活咧？現實呢個世界裏邊嘅量子場幾時會被激活嘅？我唔知喎，死啦！點解我變咗老高嗰個小豬咁樣？有咩小活啊？咁量子場，因為咧未被觀察嘅事物，或者係我哋而家唔叫觀察啦，我哋而家可能叫做退相干啦。因為以前喺以前嘅時候就話啊，你觀察咗佢，咁佢坍塌咗，咁佢就唔再疊加態啦，佢就會粒子。但係好多人都接受唔到哥本哈根呢個理論，咁唔通我唔觀察佢嗰個設定我嗰隻貓就永遠都寄生又死啦咩？就其實佢哋唔 buy 呢樣嘢，所以就有個新嘅理論就叫做退相干，而家亦都係普遍認同嘅主流嘅理論嚟嘅。退相干就係話咧，你被觀察嗰樣事物，佢個信息 leak 咗去嗰個環境裏邊，同嗰個環境糾纏咗，咁佢就會變成一個現實啦。咁嗰個環境係包括我哋人類嘅觀察啦，又都包括用儀器去做測量啦，亦都包括呢個。如果呢個閉路電視嘅話，呢個閉路電視去記錄嘅一切啦。呢間房冇嘅，係呢間房。我研究過，除非有針孔嘅啫。唔可以知道我哋咁我哋如果我哋開會有機密嘅嘢，即係唔可以咁。即係照計我所知係嗱，我研究過嘅就係喺打印室咯，係冇咯。呢個會議室係冇。你研究呢啲做咩咧？咩？你研究呢啲做咩咧？喂，咁大佬，我哋會開會會講商業機密噶嘛？喂，大佬，我講我哋嗰個 AI 點樣防止 hallucination 咁樣，仲唔係商業機密？係咪先？同埋我哋開會會寫住邊間公司開會噶嘛？呢個公司開會。唔係研究點樣落曲落啲蛋糕度噶嘛？呢個我都好想研究，係。咁咧咁唔理係以前講坍塌定係講退相干都好啦。我哋唔可以觀察一啲未發生嘅事物噶嘛。咁咧，所以其實退相干呢個現象，即係所有疊加態變成粒子嘅呢一個坍塌嘅過程裏邊咧，佢係發生喺現在嘅。因為未來觀察唔到，過去改變唔到，所以每一個現在就會將疊加態嘅量子場啦，就變成即係激活，就變成一個粒子嘅狀態。呢個就係現實啦。咁由於咧佢嗰個由於未來咧係未被激活，佢係疊加態啦，所以其實佢原本所有嘢咧，佢已經係 ready 喺度，即係所有可能性佢都 ready 咗喺度。如果翻返去你電視嗰個比喻啊，一個電視一個 LED 電視咁樣，咁即係話呢個 frame 就係激活咗。係啦，激活咗，你見到嘅呢 frame 就激活咗。下一個 frame 就冇激活，未被激活，佢就下一個 frame 咧就係所有可能性都喺度。但係咧，我哋嘅意識就可以選擇邊一個可能性會變成現實。係。咁咧，我哋過去做嘅每一樣嘢同佢有啲咩關係咧？即係我哋每一刻嘅選擇同佢有啲咩關係咧？就係即使我哋全部 frame 都存在啦，即係所有可能性都存在啦。但係唔係所有可能性嗰個機會率都一樣嘅。係啦，咁有啲機會率會多啲，有啲機會率會細啲。好似0xMD 會唔會做大做強？咁可能有3格嘅未來係會嘅，有7格嘅未來係唔會嘅。咁我哋當下做嘅每一個決定咧，就會影響佢可能係由3格嘅未來，即係結局會唔同咗，會咁講。會變成4格嘅未來，可能有4格嘅未來，我哋會發達嘅。咁咧有6格唔會，跟住我哋不斷做咗唔同嘅決定，可能最後變咗6格。最後變咗10格。即係中間我仲可以做決定。你每一刻都可以做決定。係。咁就會影響你未來呢啲可能性個機率咯，可以不斷咁擴大機率，或者不斷咁縮窄機率。即係唔係 predefine 咗？就唔係predefine 嘅係所有可能性都喺度。但係你選擇邊一個可能性嗰個就唔係 predefine。係啦。睇過《無間道》啊？梁朝偉、劉德華啦。3年有3年。冇錯，嗰個。無間道如果香港版本咧，就係劉德華係懟冧咗梁朝偉噶嘛。你有冇睇咧？第一集。我有睇啊。梁朝偉瓜咗噶嘛。係啊。雖然第2集復活啦，因為佢奸倒罪翻啊嘛。咁但係我第二集係講翻細個余文樂嘅時候，第3集就復活咗啦。大家因為一路穿插之前嘅嘢。咁就係梁朝偉係瓜咗嘅，劉德華係即係如果第一集嚟講就係懟冧咗呢個梁朝偉。但喺國內版本唔同嘅喎，
真係㗎，印證咗你個理論啦。個結局咧，視乎你身處喺邊個地區。國內版本你唔可以個黑社會懟冧個差佬噶嘛，係咪先？你喺邊度做觀察？你喺內地做觀察？冇錯啦。咁嗰套戲嚟講咧，就係喺國內版本咧，就夾硬咧就係死啦，我都唔記得咗。總之就係最尾劉德華俾人拉咗嘅，一落 lift 之後，劉德華就俾人拉咗，就咁樣。個結局唔同咗。同你個理論有冇關係？有少少關係。個比喻上有啲關係。有少少。即係喺邊個觀察啊嘛。冇錯。咁所以呢樣就因為嗱呢樣就答咗啦。因為我哋有得選擇啊嘛。咁所以即係自由意志係存在嘅。咁如果未來嘅一切嘅可能性都已經存在啦，咁我哋嘅意識就可以決定邊一個可能性會變成現實啦。咁你有冇諗過點解我哋意識可以咁 superior，可以去決定呢一樣嘢，邊一樣嘢，即係可以做選擇啦，亦都可以決定邊一樣嘢會成為現實？點解意識可以做到呢樣嘢？我唔知點解喎。因為首先嗱，我就唔係好同意呢個非決定論，我同意係已經寫低咗嘅。咁不過但係你話係點解可以？咁你問我點解可以選擇？咁譬如而家假設我而家選擇停咗呢個 video 咁樣，我哋講我冇呢個選擇咧。嗱，我知我前面我撳 stop 嘅話，咁就停咗噶啦。嗱，我撳噶咯喎。咁但係冇撳到啊嘛。咁其實呢樣嘢究竟係咪我會選擇可以撳，定係唔可以選擇可以撳咧？你可以選擇，我可以選擇可以撳。咁我而家，但係你撳我到打嘅手，所以咪決定咗我係唔會撳咯。如果撳咗嘅話，觀眾亦都睇唔到呢條片啦，係咪？觀眾睇到呢條片之後冇撳啦，除非突然間你見到 short cut 嘅啫。咁首先咧就係 super determinist 嗰個係冇辦法被係科學實證啦，亦都唔係好 buy super determinist 啦。而除咗 super determinist 之外咧，仲有啲乜嘢方法真係可以解釋到呢個世界係決定論嘅咧？暫時係冇其他主張啦。因為如果有其他主張嘅話，就唔會出現 super determinist，因為 Bell inequality 嗰度否決咗其他嘅主張嘛。咁另外咧就係意識呢樣嘢咧，意識存在呢樣嘢咧，佢啱先講咗自由選擇本身係量子力學嘅一種 assumption 啦，而量子力學佢後邊嘅公式啦，後邊嘅推演啦，即係基於呢個 assumption 所做嘅推演咧，係可以做到一定程度嘅預測係準確嘅。咁所以另外咧就係亦都有好多科學家啦，佢哋係嘗試，例如Penrose 啦，黑洞嗰個理論嗰個科學家，佢都拎過諾貝爾物理學獎，佢都着重嘅，即係好多類似嘅科學家，佢會真係走去研究喺科學嘅架構裏邊去研究意識係咪存在啦，或者意識係點樣運作嘅。咁即係説明咧，意識係存在，自由意志去存在嗰樣嘢係更加符合呢個科學嘅框架嘅。咁基於呢一個 background 啦，咁我哋再去諗點解意識會可以做選擇？呢個就暫時科學就講唔到呢樣嘢出嚟啦，因為佢根本連意識係咪存在都未證實到啦。咁如果喺神學上面，即係如果係靈學上面講點解意識可以做選擇咧，就係因為嚟啦，終於講到正題啦。就係咧，其實我哋本身我哋嘅意識都係神嘅部分嚟嘅，即係我哋唔可以叫，我哋唔一定要叫神，因為神係太有人格啦，就係宇宙本源嘅一部分。咁亦都我哋點解嚟呢個世界？點解我哋要嚟呢個世界？就係我哋透過實驗唔同嘅現實，即係佢已經可能就係宇宙本源咧就創造咗呢個世界。呢個世界咧就好多不同嘅可能性俾我哋做選擇。我哋嚟世間行一遭咧，就係透過我哋唔同嘅選擇去做一啲實驗，就説明我哋嗰套意識嗰套邏輯係咪正確嘅？即係我有好多價值觀噶嘛，我基於呢啲價值觀做咗啲選擇。我哋去説明我哋呢一啲價值觀係咪正確？透過呢一個不斷咁去實驗唔同現實過程裏邊咧，我哋就會進化。咁咧，我哋進化咧就可以不斷咁接近咧我哋嘅能力，不斷咁接近神或者係接近呢個宇宙本源。呢個就係我哋落嚟人間嘅目的。就好似你一集咧講你點解要創業嗰樣嘢，你用決定論嚟講啊嘛。咁咧實際上就係我哋今日嘅創業咧，都係實現緊我哋嘅理想，實現緊我哋嘅想法。因為我哋相信世界中有一日醫療係可以平等普及噶嘛，係咪？係。繼續 marketing scheme， 我諗起 marketing scheme 嘅。我完咗啦。繼續。我冇得繼續啦。你講完啦，我諗下 marketing scheme 嗰樣嘢啦。marketing scheme 咁嗰日選擇同唔選擇跟個 marketing scheme 係點樣解釋啊？你選擇咗跟 marketing scheme 或者 HKDDC 又揀到你啩？
咁有冇答到網友有冇自由意志呢樣嘢？我諗我已經答咗啦，係咪？你答咗又係有啦，假定我哋肯定係咪？肯定 OK。咁我覺得呢個唔好俾佢拗啦，呢個去到就係有啲嘢你證明唔到，亦都證明唔到嘅嚇。咁冇嘢嘅，呢個就係我未來仲有機會證，未來仲有機會證明，因為科學仲喺研究緊呢樣嘢。嚇，未來仲有機會證明到。咁啊，即係我都始終係覺得嗱，我唔敢，我又唔好中意超決定論，因為我太離譜，我覺得即係太離譜嘅嘢咧，我都覺得太過異端。愛因斯坦都冇話超決定論，佢話解釋唔到啫嘛，佢話解釋唔到啫，你唔知啫嘛嚇。咁你最多話唔知咯，但係你唔可以話一切嘢都係已知，咁就呢個係太過離譜嘅事。我啱先講到佢話嗰個可能性嗰係即係任何嘢都有可能性，但係你會唔會去到嗰個可能性裏邊咧？就係基於你之前嘅選擇，嗰個可能性機率有幾大？所以其實佢係有一定嘅框架喺度嘅，佢都唔係無限大。但係我哋始終咁樣，佢都係基因個關係。我個睇法就係有一啲嘢你唔好話宇宙，唔好話一爆嗰下，你可唔可以知道晒所有嘅 factors？唔好咁複雜啦，係咪先？咁撚複雜，你不如講簡單。好多人研究緊嘅呢樣嘢，唔係科學家，好多人研究緊乜嘢？知唔知今時今日？但今日星期日啦，父親節啦嘛，咁好多人研究緊聽下股市升定跌係咪？就咁講升定跌啫，就咁講升定跌 ，OK？即係唔好講話個別股票，喂，就咁個市場，你話俾你升定跌，你估10次呢樣嘢都解釋唔到。唔好講到話你爆嗰下一刻開始，咁我哋只可以係接受咗呢個股票市場，基本上因為你唔知，基本上係 random。佢唔係 random，佢聽日升嘅機會大啲，就即刻已經反映到㗎啦。咁呢個係即係我哋要知道有啲嘢係因為個變數太多，我哋係冇可能掌握得晒，咁所以咪唔知咯嚇。或者嗰場波邊個贏咁樣，邊個贏咁邊個贏好易估嘅。咁但係因為你 price in 咗呢個賠率嘅話，就冇得搞啦嚇。鬼唔知強嗰隊會贏咩？咁但係問題會爆冷噶嘛，或者會 price 錯。咁其實我哋係有好多嘢係不知道嘅。咁我個立場就係話，我哋唔可以話不知道就否定。因為有啲網友嗰時講咗，哦，你好似你證明唔到，唔知道。咁就我哋否定咗科學方法，唔知邊個講啦，有啲網友講，唔知你有冇講過啦。咁但係呢個係唔係即係如果科學裏邊解釋唔到嘢，咁咪科學解釋唔到咯？咁我哋坦誠要面對，科學解釋唔到，我哋知道個局限啊嘛。因為我哋喺我哋解決，我諗而家今時今日我哋解決95%或以上嘅問題，基本上都用科學解釋到，即係基本上都係同科學有關。你用部手機，你成日做 AI， 你唔好話咧唔係科學啊嘛，嗰啲係科學。係咁樣咯嚇，咁我哋即係我嘅興趣就係喺我哋可以 control 嘢裏面盡量 control 啦嚇。雖然我都係相信決定論俾人決定咗，咁但係都係參與過程啦，係咪？即係我諗佢最後冇矛盾嘅，你參與咗，咁你原來係有個原因啊嘛。你參與咗，原來係頭先你講係一個 journey 嚟啊嘛，係嘛？咁啊呢樣嘢冇問題啊，呢樣嘢係咪先？即係你去院睇戲，嗰套戲寫定咗啦，劇本寫咗係點樣噶啦，嗰個故事，除非你喺國內同中國問題啫。都寫定咗啦，係咪？咁但係你都會有興趣睇㗎，咁解啫。嗱，咁樣嘢都冇矛盾嘅。好啦，咁啊，就咁啦喎。就咁啦。冇第3集㗎啦。唔講啦。好啦，咁啊，下次再見。